今次咧要多謝晒元朗嘅車友咧嚟 M 幣度買車同埋即買即改嘅。咁佢買呢部咧就係大行嘅 K3 Plus 雅克色，咁啊呢個塗鴉版本嘅。原裝呢款車咧就係16寸349嘅輪組啦，咁就係全原裝啦。咁啊即買即改啲乜嘢咧？就係改呢一款18寸嘅超順滑輪組啦。咁啊個花鼓改埋金色啦。咁外胎就用呢個 Swabi 嘅空 Jet 啦。咁啊由呢個349改做355啦。咁啊大啲個轆就成架車穩定啲啦。咁啊打完風雨過天晴咧又可以出車啦。咁而家咧嚟睇一睇呢對新拎咧個順暢度同埋個響聲。咁啊大家都聽到睇到㗎啦，係咪先？改車唔改拎啊，真係得啖笑嘅啫。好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喐手改車。咁啊，單車徑上咧都好多人會問嘅，點解咁細個轆可以咁快嘅咧？咁而家你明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都想過嚟買車或者係改裝咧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嘅。咁啊，買車當然有保養啦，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送到你屋企樓下都可以嘅。好，咁今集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